屋企想裝修，康師傅幫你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康師傅。今日我同大家分享呢個230尺嘅實用面積嘅2人單位啦。咁我哋會同大家一齊睇下呢個成間屋嘅空間佈局。咁首先入到嚟大門嘅左手邊咧，會見到係一個廁所啦。咁廳嘅中間咧就會係廚房嘅。咁我哋嘅洗衣機就擺翻入廚房噶啦。大門嘅正對面咧，我哋就擺翻一個雪櫃加組合櫃。另外呢個積咧，我哋淨係間咗一間房嘅啫。咁我哋會利用呢個衣櫃做一個間隔啦。入邊咧就係一張1.6米嘅床。轉返嚟個廳，咁電視咧，我哋會選擇擺喺獅字櫃入邊嘅。好啦，咁依家睇晒成間屋嘅空間佈局啦。歡迎大家返嚟啦！咁呢個單位咧，我哋已經完成晒所有嘅項目啦，並且將呢個單位交翻俾客人啦。大門嘅正對面咧就係雪櫃嘅組合櫃啦，上下櫃咧我哋嚟做一個圓弧設計啊，因為個圖比較窄，做圓弧咧就有效防撞啦。咁中間嘅通位咧可以擺水機啊或者裝飾物都得嘅。雖然個廳咧我哋揀咗間緊房啦，但係個廳咧望起嚟咧相當之闊，所以約3-5支幾打邊爐都唔係一個問題。電視組合櫃咧只打2個字嘅啫，慳位。轉返嚟廁所呢邊咧，門口我哋做咗隻 PD 門嘅，同埋我哋都包埋浴瓶嘅，裝埋毛巾、潔具架之類啊。咁呢啲題外話啦，睇翻上邊呢個吊櫃咧係特登做深咗少少，因為上邊咧有個龍頭閘掣啦，同埋啲喉管要遮住嘅。咁第二樣咧可以增加個儲物空間啦。廚房都係另外一個裝修重點之一啦，上櫃加下櫃嘅組合啦，琺瑯板啦，轉角位用翻鑽石型嘅星盤啦，地下我哋都鋪埋 SPC 板。眼前呢間房係令香港人好多人都羨慕嘅。呢張儲物地台床嘅 size 係1.6乘以2.2米啦，佢個儲物空間咧可以話係怪獸物嘅級別。再加埋呢組趟碗嘅衣櫃咧，咁成間屋嘅收納空間可以話係非常之完美嘅存在。咁依家睇晒成間屋啦，接下嚟咧就公開成間屋嘅裝修價錢。